各位同學，我哋而家咧係會睇一睇一個叫做 factor theorem 嘅定理嘅。咁 factor theorem 咧係用嚟證明咧某啲 factor 咧係存在嘅。咁其實具體嘅操作係點樣做嘅咧？咁我哋睇一睇第一點先。If f 括號 c 等於0，咁我哋就會斷定到咧x 減 c 咧就係一個 factor。嗱，咁我哋睇一睇咧正常嘅嗰個 division algorithm 先，即係 f(x) 係等於 x 減 c 乘 qx。即係如果佢 f(x) 真係有 x 減 c 呢個 factor 咧，咁一定會係 factorize 到呢個樣噶嘛。如果喺呢個情況下，我喺 x 嘅位置我 put 咗 x 等於 c 入去啊，代個 c 入去，咁會發生咩事啊？呢度係咪會零咗啊？零咗嘅話，咁你咪於是乎會計到都要零咯，係嘛？咁換句説話講咧，即係有啲似咧，調翻轉諗啊。如果我不斷咁樣代啲數字去，代 x 係1，代 x 係2，代 x 係3，代到去 x 係 c 嘅時候，我發現喂原來最終計出嚟係0喎。咁 sorry，咁 x 等於 c 咧就係其中一個 f(x) 嘅 factor， 明唔明 ？O 唔 OK？ 咁呢個咧就要小心啲，同頭先remainder theorem 係相反嘅。頭先 remainder theorem 咧就係話，當有一嚿嘢咧係 divisible by 譬如 x 減 c 嘅時候咧，我就可以代 f(c) 而就變咗0。呢個咧係你自己設定出嚟嘅，咁所以呢個咧就叫 by remainder theorem。如果喺呢個特別情況咧，有啲書咧係會教我哋寫 converse of factor theorem 嘅。但係其實咧喺公開試入面咧，呢啲咩 by 咩 theorem 嗰啲咧，通常都冇乜分嘅，通常係唔值分嘅。但係咧你哋考試入面咧，學校啲老師咧就好中意咧叫你哋咧係寫句 by factor theorem 啊 by remainder theorem 啊嗰啲。咁順下佢意啦，因為始終佢係你嘅老師啊嘛，係咪？好，咁講完呢啲之後咧，我哋試下做題目㗎咯噃。咁題目咧，你睇睇呢個先嚇。咁呢個典型㗎啦嚇，俾咗個 polynomial 你啦，咁然後咧就叫你證明 2x 加1係個 factor of f(x)。咁其實咧喺呢個情況下咧，我哋就唔使 long division 㗎啦，我哋只需要咧代put。咁咧就係x 等於就係-1/2，咁啊試下啦喎 ，f -2/1會變咗咩咧？咁啊代落去啦，4括號-2/1嘅3次方加8乘翻-2/1嘅2次方減13乘-2/1再減9，咁然後咧撳計數機，咁你有個過程你唔使撳俾人睇啊，你 put 完之後咧等於0，咁於是乎咧就可以寫翻。佢係 factor 啦咁但係就翻你老師口味啦，咁就寫翻所以 by factor theorem， 咁啊所以 by factor theorem 逗號，咁咧就係2x 加1 is 一個 factor， 應該係其中一個 factor 啦，就 of f(x) 嘅，咁啊成句照抄咯，of f(x)。咁啊計完啦 ，OK， 好啦，跟住咧就到 B part 啦喎 ，B part 咧就叫你 factorize 佢 completely 嘅。嗱呢啲係點樣做嘅咧？呢啲咧就咁樣嘅，佢 f(x) 咧而家我知道佢有一個 factor 啊嘛，所以 f(x) 咧我哋就一定可以寫做 2x 加1嘅。但係後面嗰啲係咩咧？我就完全唔知啊，係咪？其實後面嗰個咪就係 quotient 咯，後面嗰個咪就係 quotient 咯。咁但係呢個 quotient 咧，我哋點揾咧？當然係除啦。咁我哋咧就會喺呢度咧就做一次 long division， 4x 3次加 8x 嘅2次方減 15x， 咁啊減9，就走去除一除我哋已經 show 到嘅 factor。我哋除完之後個 quotient 其實咪就係呢一度咯，就可以讀即係可以代翻落去咯，係咪？咁我試下計下計唔計到啦？呢個用咩啊？乜嘢乘 2x 會變咗 4x 3次啊？咁啊試下用2x 2次咯，係咪 ？2x 2次，咁啊2得4啊嘛，4x 3次，跟住咧就加呢個乘呢個1啊嘛，2x 啦，2次，咁啊停一停啦。好啦，上減下啦喎，上減下。6x 2次減 15x 減9嘅，跟住之後咧呢度又走去除啦，咁啊試下喎
3x 啦，不如好嘛？3x， 咁呢度咧就係6x 二次嘅，跟住呢度就加 3x， 咁呢度咧15x 減 3x 就負 18x 減9，所以咧呢度咧就會試一個叫負9嘅，咁呢度咧就會齊晒啦。咁齊晒呢度咧 remainder 咧就即係代表0咁解 ，remainder 係0。嗱呢個0咧我故意寫落去嘅，其實你唔寫都得㗎。嗱，我哋頭先咧即係都教過啦，我哋之前都教過啦。如果一個 polynomial 咁樣除完之後，其實佢係等於翻 divisor 乘 quotient 再加 remainder， 所以咧其實個 remainder 係有嘅，只不過今次係0咁解嘅啫。O唔 OK？其實都係嗰條式嚟㗎，嗰條長式咧有冇印象啊？長式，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就將個 quotient 填翻落去 2x 二次加 3x 減9，誒咁啊好似做完㗎咯喎，係咪？嗱個0就拆翻佢啦，做完未咧？其實未啊，因為人哋咧係叫你 factorize completely 啊嘛。嗱，逢親 factorize completely 咧，即係話咧你都要慣性 check 一 check 呢一度咧，可唔可以用 cost method 再進一步 factorize 嘅？咁呢個應該係可以啊。咁所以咧寫翻個答案啦。咁呢個 cost 完咧就係 2x 減3同埋呢個咧 x 加3嘅。你進一步 cost method 就會計到呢個。O 唔 OK？咁呢一個位咧其實有1分嘅，所以你哋即係唔好以為係一般草稿，唔好拆啦。咁你哋喺譬如可能右邊咁樣做完啦，跟住左邊就寫呢個 f(x) 呢嚿嘢啦。即係考試嘅時候將紙分配得好啲啦。O 唔 OK？好啦，跟住之後咧就 C part 啦喎。嗱 C part 咧佢就叫你咧係 solve 呢嚿嘢，呢個 equation。咁呢個3次方程式嚟㗎。嗱我哋咧係冇學過3次方程式嘅 general 嘅 formula 嘅。當然你上網揾係會揾到嘅，但係我哋係唔會用嗰條式嘅。OK，我哋而家咧係要透過咧 B part 嘅結果，睇下可唔可以咧直接做呢個。咁其實都好直接㗎啦，因為咧根本咧係連一啲數字都冇改過嘅。OK，咁所以話咧而家要 solve 呢個咧，即係代表緊咧係 solve 呢3個括號等於0。咁呢3個括號等於0，我寫一次先。咁如果你要 solve 呢3個括號等於0咧，咁其實就即係話咧係每一個括號都有機會係0一次嘅，所以咧就 2x 加1等於0啦，或者 2x 減3等於0啦，或者 x 加3等於0。呢個情況咪有啲似 quadratic 嘅時候，你兩個括號乘埋等於0嘅時候，咁你咪就係個別等於0咯 ，x 加1等於0，或者 x 減2等於0咯。呢個係 quadratic 嘅 ，chapter 3、chapter 4學過噶嘛 ，chapter 3好似係。咁而家一樣道理，只不過變咗3個啫，3個一樣嘅。就算你10個括號等於乘埋等於0嘅話，佢哋每一個括號都有機會等於0嘅。OK， 咁跟住之後咧就逐個計啦。咁呢個 x 就係-1/2，呢個 x 就係3/2。咁我記得寫翻我啦，有啲手尾 ，x 等於-3，咁啊咁樣 solve 嘅啫。O 唔 OK？ 咁如果 OK 咧，我哋咧就再做下一條啦。嗱下一條咧差唔多都係咁嘅，不過會有啲變化當然，少少變化啦。好，睇睇呢個啦。Let f(x) 係呢嚿嘢，叫你 factorize completely。嗱頭先呢條咧都起碼咧會揾個即係叫你 show 一 show 啦，係咪？叫你 show 佢，即係其實簡單嚟講就即係俾埋你啦，係咪？但係今次咧連俾都唔俾喎，喂咁點搞啊？我點知要代邊個落去啊？咁其實咧就的確係人都唔知嘅，你又唯有撞嘅啫。但係撞嘅時候咧，你唔好撞得太離譜，即係你唔好撞個1000、2000嗰啲落去。嗱，我哋永遠撞嘅時候咧，睇住咯喎 ，f(x) 等於 x 3次減13x 2次11x。嗱我哋撞呢個咧，盡量係用翻嗰啲頭尾嗰啲 factor 就得㗎啦。即係呢個12咧就1乘12啦，2乘6啦，3乘4啦，係咪？即係話咧，你代呢個係1啦嚇，咁即係話咧，你可以代嘅 x 咧就只係1啊、2啊、3啊、4啊、6啊同埋12，再加上佢哋嘅正負，即係正或者負嘅呢啲數字，咁就 OK 㗎啦。你就唔好撞啲好離譜、好奇怪嘅數字，因為根本係冇辦法乘到12出嚟㗎嘛。
係咪？咁所以咧，我哋撞呢啲就得㗎啦。咁一般嚟講咧，撞1、2、3就夠㗎啦。啊，1、2、3應該乜都夠啦。如果公開試嘅話，咁我哋咧會咁樣寫嘅。咁咧我哋會試下try 啦，你可以寫啊 try 啦 F1 啦，我試下代 F1 啦。咁啊 F1 你代落去咧就會係1嘅3次方減13就代1，然後咧就係加12嘅。咁呢個咁啱係0嚟㗎，咁所以咧就 by 呢個 factor theorem x 減1咧就係一個 factor 嚟嘅。咁於是乎咧，我哋就可以玩 long division 啦，因為咧我哋想知道佢除完之後係咩啊嘛。f(x) 而家你知道有呢個啦，咁其他嗰啲你都要揾噶嘛。咁其他嗰啲揾咯喎，試下揾啦。咁咧你留意咧呢度咧係有一個2次方嗰個 miss 咗啊，所以咧你記得補翻落去，就加 0x 2次方，跟住就減13x， 跟住就加12。咁呢度咧就係 x 減1，咁啊計數啦。咁第一個咧就 x 2次啦，咁就 x 3次減 x 2次啦。咁啊走喺上減下，就 x 2次減13x 加12，跟住又試喎，乜嘢乘 x 係 x 2次咧？咪又係 x 咯。咁呢個咧就會係 x 2次減 x 嘅，咁啊除一除就係-12。加12，所以咧用12啦，用-12啦，咁就會係-12加12，啱啱好。OK， 咁即係話咧 quotient 係呢個 ，quotient 係呢個啦，呢個係 quotient 嚟嘅。咁即係可以抄落去啦。x 2次加 x 減12，當然啦，人哋問你 factorize completely 啊嘛，咁所以我咪特別要將呢一個點啊，進一步 factorize 咯。咁呢個咧就 x 用4同3啦。咁呢個應該係正負咁樣啦，咁樣就 solve 完啦。好啦 ，B part 咧就即一下搞掂㗎啦，同頭先一樣，呢扎嘢要等於0啊嘛，寫一次先。嗱唔好再抄呢個啦，因為呢個就係呢個嚟㗎嘛，咁你梗係用咗 factorize 咗之後嘅嗰個版本啦。咁啊等於0咯喎，咁啊所以啦，逐個計 x 減1等於0，所以 x 係1。x 加4等於0，所以 x 等於-4。最後啦 x 減3等於0，所以 x 等於3。咁樣計。嗱呢個咧就一口氣做咗 A 同 B 㗎啦。OK，A part 係上面 ，B part 係下面。好，跟住之後咧 C part 我諗都夠位做嘅。好唔好咧？好啦，夠位做。我寫一寫喺呢度啊。咁 C part 嘅時候係點咧 ？C part 咧就叫你 hand solve 呢個。嗱你留意啊，呢個係6次方嚟㗎。咁其實咧正常考試咧就好少出到咁大啊。咁即係話呢個咧一定同上面有關。再睇翻上面嘅 pattern 啦 ，coefficient of 最大一個次方係1，跟住就-13，然後就12。而家又係1、-13同埋12，根本就呢兩個係極度似樣嘅，係咪？只不過係將個 x 換咗 x 次啫嘛，係嘛？嗱聽得明咯喎，將個 x 換咗 x 次，所以咧 C part 就係咁寫嘅 ，replace 咪即係換咯 ，x 就 by 12，即係透過個 x 2次去取代咗你原有嘅 x， 係原有嘅呢度嘅 x， 咁呢啲 x 換咗之後咧就會變 x 2次，咁即係 B part 嗰條式就會變翻 C part 條式喎。但係我 B part 嗰條式嘅答案係咩啊？係呢3個啊嘛，所以咧我而家其實咪即係將呢3個紅色間住嘅呢啲部分變晒做而家紅色間住嘅呢個 x 2次咯。咁所以咧就換啦 ，x 2次等於1，或者 x 2次等於-4，再或者 x 2次等於3， O 唔 OK？ 咁如果都 OK 啦，咁我哋可以計落去啦。咁呢個開翻方咧就 x 等於正-1，或者 x 等於呢個-4開方咧應該係正負。然後咧就係2i 嘅 ，OK 嗱 ，complex number 課你學，即係如果唔識就睇翻相關嘅片啦。如果我有更新嘅話，好啦，最後啦就 x 等於正負開方3嘅應該，係啦，正負開方3，O 唔 OK？ 咁呢度 total 咧就6個答案嘅，每一個間線
嘅就代表緊係兩個答案嘅，見唔見到嚇？咁呢條都OK 啦嚇，有個 I 嗰度爛爛地。咁咧有啲學校咧，佢係會教咧呢一個位係 reject 嘅，呢度即係呢度就 reject。咁其實就睇下佢個題目點樣講啦。如果佢係話 solve for real roots 嘅，咁呢個就的確係要 reject 嘅。但係如果佢就咁 solve 嘅話，其實我哋喺識 complex number 嘅情況下咧，應該係 solve 到底嘅。咁所以咧，你寫正負 2i 呢個咧係合理嘅。O 唔 OK？咁如果 OK 嘅話咧，我哋睇多一條啦。睇多兩條啊 ，sorry 嚇。咁但係最後一條係 MC 嚟嘅啫嚇。咁我睇咗呢條先。我一路刷板，你一路睇啦。咁其實咧同頭先一樣嘅，俾咗一個 f(x) 呢條式你啦，然後直接就叫你 factorize completely 㗎啦，完全係冇情講嘅。咁所以咧，你咧就要好似咧自然反射咁樣，即係條件反射咁樣，係將啲程序做出嚟啦。程序一就係點啊？代一個數落去，試下佢係咪等於零。咁如果唔得就繼續試到得為止。跟住之後咧，試完之後咧就攞嗰個 factor 點啊？走去將成個 polynomial 除咯。咁所以我而家試下先。咁今次咧我見個8咧，我就試2啦，好嘛？頭先試咗1，今次試2啦。嗱，有陣時黑仔上嚟咧，黑仔上嚟咧試好多次都唔得嘅。咁我呢個試2先嚇。咁啊試2之後咧就係9，跟住2嘅3次減18，2嘅2次減4乘2加8。咁你撳機啦嚇，撳。咁呢個咧應該係0嚟嘅。咁點解阿 Sir 一次就試到咧？梗係啦，唔通我喺背後試又話俾你聽咧？嗱，其實咧我哋咧就只需要咧將成功嗰個寫出嚟就得㗎啦。之前你試咗啲咩負1啊、1啊、負2啊嗰啲，我唔知有冇啦嚇。即係你試咗嗰啲咧，失敗嗰啲咧，你唔使講出嚟嘅。即係你唔使講試多個唔使嘅，你淨係將你唯一成功咗嗰個寫咗出嚟，咁人哋就一定要俾分你㗎啦。嗱，試咗之後，咁所以咧就係 by factor theorem 啦。咁咧就係 x 減2咧就係一個 factor，唔使講咁多嘢啦。咁於是乎咧，我哋走去除下咯喎。點解要除咧？因為嗱你有個 factor 啦，後面嗰啲唔知啊嘛，後面嗰啲咪要除咯。咁啊除啦。咁呢個咧就係9x 嘅3次減18x 2次減4x 加8。咁啊除呢個係x 減2。又係啦，我哋試一試先。咁呢個咧就 9x 2次嚟嘅。咁啊 9x 3次減18x 2次，啱啱減到0晒，即係得翻，即係呢後面呢度。咁後面呢度咧就用4嘅，咁所以咧就啱啱計晒。搞掂。咁即係呢嚿啦。咁呢個抄翻落去 9x 2次減4。咁但係 factorize completely 啊嘛，即係呢個未得。咁呢個咧就係 a square 減 b square pattern。咁所以咧 cross method 都唔使啦。a 減 b 乘翻 a 加 b， O 唔 OK？ 好啦，跟住咧就到 B part 啦喎。嗱 B part 咧，B part 咧就寫喺呢度啦，試下先嚇。佢條題目咁樣樣嘅嚇，條題目咁樣樣。咁其實咧呢3嚿咧係咪就係已經係唔係3嚿 sorry，呢4嚿啊，呢4嚿其實會變翻3個局號噶嘛，係嘛？咁所以咧我哋分析下先，呢個咧就會係x 減2，然後咧就3x 減2同埋3x 加2啊。而後面呢個咧 9x 次減4咁啱呢個又出現咗，其實又係3x 減2、3x 加2嚟嘅。所以其實咧，你會發覺咧，紅色筆間住呢兩個位咧係重複咗嘅。咁於是乎咧，我就將佢調晒過去。咁我題目我唔抄啦，我調晒過去。咁我就咧會抄呢步先 ，x 減2、3x 減2、3x 加2。呢個係本身左手邊，然後就調咗呢個 3x 減2、3x 加2咧，就係去翻左手邊。佢本身右手邊，我調咗過去，就變翻左手邊，所以呢度減嘅。咁由於呢度咧係一樣噶嘛，咁所以就唔好客氣啊，抽佢出嚟啦。3x 減2、3x 加2抽晒出嚟，剩低嘅係咩咧？第一嚿 x 減2，第二嚿係負1。
咁剩低就等於零。咁所以由於你係紅色兩個括號，再加個中括號，三個括號乘埋等於零，咁就寫翻，所以3x 減2等於0。唔好啦，直接計答案啦，因為我得翻一行冇位啊，咁就寫埋落去啦。x 等於呢個心算啦，咁啊2 over 3，或者 x 等於-2 over 3，或者-2減1，負3調過去正3，所以 x 等於3，咁就 solve 到啦。O 唔 OK？ 好啦，如果 OK 的話咧，我哋咧就會睇最後 last 一條啦，係一條選擇題嚟嘅。咁好多同學問我呢類嘅，咁我都講一條啦嚇。呢一類嗱，呢類咧 so far DSE 真係未考過啊，未考過。但係咧考試即係 school exam 咧就好中意考呢啲嘅，一條半條咧梗有嘅，唔係測驗就考試啊，是但一定出一條啊。咁呢啲做乜嘅咧？嗱，呢啲咧就係咁嘅，佢俾咗個 polynomial 啦，但係佢其實唔現真身嘅，即係佢就咁話你聽f(x) 咁樣，但係你唔知佢做乜嘅。好，咁佢而家話咧 f(x) 咧就係 divisible by x 加3嘅。換句説話講，即係其實咧，如果你喺裡面個 x 度咧代翻個-3嘅話咧，佢就必須要等於0嘅，因為佢係 divisible by 3啊嘛，但係 by x 加3啊嘛，所以就 guarantee 咗呢樣嘢嘅。但係而家就問你，以下呢四個 A、B、C、D 呢四個邊個係 f 括號 x 3x 減1嘅 factor？ 嗱，呢啲又點搞咧？嗱，我3x 減1，我又唔知代喺邊度，因為條式就冇嘅。嗱，其實呢啲咧就唔使咁樣諗嘅，你諗得簡單啲就得㗎啦。嗱，以下呢四個數 A、B、C、D， 如果其中有一個真係佢嘅 factor， 係咪即係話我 f 跟住3然後代某個數，跟住減1之後會等於0啊？係咪？因為你如果係 factor 啊嘛，代落去咪等於0咯，係咪？好啦，但係問題係呢個應該係代咩數號咧？呢個代咩數號咧？咁就要睇翻啦。其實我 f 係咩都唔知，但係我知道如果呢個位就係-3嘅話咧，咁佢就一定會好似上面咁變翻0啊嘛。冇錯啦，所以咧我哋咧寫好啲，就係3，我而家有一嚿嘢唔知嘅，減1就等於-3，咁咪得咯，係咪？係嘛？好啦，咁我哋呢嚿嘢咧，我當然我寫翻好啲啦。呢個我哋會叫翻佢做 x 嘅嚇 x。咁啊，其實即係只不過咧，叫你計翻個 x。嗱，你可以用計 x 嘅辦法，亦都可以直接將個3調過去。你直接將個3調過去，即係3x 加2等於0。好唔 OK？ 咦，3x 加2等於0咁熟口面嘅？呢個咪就係你嘅 option D 咯。係嘛？咁所以咧 D 就係答案啦，明唔明白？即係呢啲咧就係咁樣做嘅。好，咁polynomials 咧其實就喺 DSE 考起上嚟咧，可以考到好淺，亦都可以考到好深嘅。咁亦都school 嘅 exam 嘅題型咧，我哋亦都係未教晒，因為即係僅憑呢3條片咧，即係而家係叫第3條片啦，就未教晒嘅。咁所以之後咧會繼續出嘅，但係基本嗰啲原理就教晒㗎啦。之後咧就會帶大家咧係睇啲深啲嘅題目，咁然後咧就係從中咧就係教大家多少深嘅技巧，但係基本技巧就已經教晒㗎啦。好，咁大家密切留意，唔該晒。